阿燦咧，佢有鄉音，冇錯，但係佢好勤力，好忠厚，係咪？當時內地嗰個形象係咁，有佢個優點㗎。文化差異唔係問題嚟嘅。文化差異咧，最緊要建立喺一個咩咧？互相尊重，即係不亢不卑。嗱，我唔覺得你文化比我高，我亦都唔覺得我文化比你優越。我覺得媒體有好大責任嘅。大家好，今天是5月14日，大家看到啦，坐我身邊，我大家坐我上面嘅，成日都出電視啦，成電視都成日採訪，好多媒體採訪嘅阿洪教授喺度。咁今日就好難得啦。咁其實本來咧，洪教授，我今日咧就本來就係買咗車飛翻大灣區嘅，咁但係因為約到你，咁我就將個車飛褪遲咗兩日嚇。咁所以咧今日呢一個即係呢兩集咧，真係好重要嚇。點解即係我？真係好希望能夠約到洪教授你咧，因為我今次入去大灣區，其實我嘅工即係我嘅會拍咧連續咧好多集咧，咁大家觀眾可以留意一下，就係年青人啊，因為以前你都知道我都有拍好多啲大灣區生活啊，咁啲譬如嗰啲我哋啲成年人啦，或者等等入去啊退休啊，入去甚至入去居住啊，同啲仔女去讀書啊學校我都拍過曬，咁但係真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年齡段。就是我哋香港的年青人，咁其實到今時今日為止，香港年青人似乎咧都對國內真係仲未係好熟悉，唔知道而家嘅國內其實係點樣，所以今次我都即係上去咧，我都有一個好大嘅責任，我都希望經過我實實在在咁樣好貼地咁拍翻下啊，究竟我哋年青人入到去內地其實係咪有機會咧嚇，有幾大空間咧？喺生活上適唔適應咧？嗱，年青人入到去。就緊要揾嘢做㗎，係咪先嚇？冇可能入到去退休唔做都冇所謂。年青人一定要揾嘢做嘅。咁所以咧，因為我上次咧就見過一次阿洪教授，嗰次我哋又 Zoom 有一個論壇嘅嚇。咁啊，嗰次啊，洪教授好忙啊嘛，大家都比較匆忙，就冇機會真係傾到偈。咁但係我知道咧，你哋嘅機構啊，你哋前海呢個發展區咧，其實就係哇，都係年青人嗰方面咧有好多配套嘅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我又想同阿洪教授輕鬆少少，因為以前我哋電視見到都比較 formal 一啲嘅嚇。OK， 咁咧就首先我想講講咧啊，我前一排睇到一篇文章咧話啊，我哋愛祖國點解有問題咧？我好認同你嘅嚇。咁嗰篇文章真係講到我心聲啊，因為好似我啦，洪教授，我自細有跟爸爸媽媽就翻過大陸啦。咁嗰陣時大陸真係好窮，好落後啦。咁即係嗱。
我的親戚阿叔啊，全部都在大陸，在上海。咁啊，一路睇住我哋個國家一路成長，一路變好。咁我爸爸媽媽又係內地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哋有史以嚟幾代人，其實都係大陸出嚟噶啦，都係中國噶啦。點解去到我哋呢代，或者我哋甚至下一代，我哋我哋喜歡我哋祖國係會有問題啦嚇？其實我哋係好正常嘅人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啊，咁我唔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呢個係好奇怪，同埋。都幾傷心的、我有時候都代入翻、如果你話啊，即係年輕一代，如果他哋冇呢種祖國的呢種心態，咁其實即係好冇根啊，係嘛？即係一個人冇根，即係等嗰植物冇根，咁係好虛，好空虛可以咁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嗰篇文章都幾感動到我嘅、或者聽下你講啊，點解歸我寫呢篇文章？我唔記得你講邊篇，因為我有寫好多兩篇係之後咁我咁睇嘅，即係頭先啊，沈博士你講得好啱，就係其實咩叫香港人咧？咁就算你一代係咁，再上一代可能已經係內地出嚟，再上一代更加係。我舉一個數字，你1948年咧，香港人口係500,000。好少啫，係嘛？即係當然當時係戰後啦，咁有啲人走咗。當時因為日本仔都有啲人係香港人咧，因為走日本仔走難咧，就翻去鄉下。亦都有部分係俾日本人係遣翻去嘅。係啊，因為佢覺得香港唔夠米食。係嗰陣時係真係咁嘅。我讀歷史啦，咁就研究過呢方面嘅嘢。咁但係所以好多代都其實都係啲新移民。其實咧，每一個我自己觀察咧，世界上偉大嘅城市咧。都是由呢啲新移民去建立，紐約如是，上海如是，深圳如是，香港如是。咁其實都係咁樣嘅。係咯。咁但係咧，唔代表你新移民去咗兩代，你就忘記咗自己的根噶嘛。係啊。咁同埋亦都好奇怪嘅。我其實都喺我喺內地出世，我喺上海出世，但係我就1979年嚟香港。咁啊，1979年嘅香港，我喺香港讀中學，讀嚟讀方温啦嚇，咁啊留咗一年班咪讀方温。班上的同學咧，其實係好多啲口音都唔正嘅，佢唔代表佢係內地人喎。我哋嗰一代即係60年代出世嗰班咧，其實屋企潮州人就會講潮州話，係啊冇錯。客家人就客家話，我哋福建人更加唔使講啦。我爸爸淨係識講寧波話嘅啫，係咪識講廣東話㗎？一嚟下就寧波啊，嗰啲高子，但係咁樣。咁所以啲小朋友咧，雖然我哋一齊讀書咧，個個話都唔係好似今天講話咁標準，都有口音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冇問題嘅喎，冇問題，係咩？我哋都唔會覺得喂，你又唔會笑佢，佢又唔會笑你，絕對唔會。大家一齊學，一齊學英文，一齊做功課，係冇嘢嘅。我哋仲記認，你聽你口音，你係咪上海人啊？係啊，仲係好似我哋會有認翻親戚添啊！冇錯，冇錯。咁但係唔知係幾時，我覺得係回歸後唔知點啊。一方面固然係因為有一班完全香港成長，佢係。可能是80年代冇乜接觸到，冇乜接觸過，同埋同上一，因為佢哋上一代就可能已經係香港出世，或者係好細過嚟香港嘅，咁所以佢哋就嗰個 identity 咧就淨係 related to 香港，冇錯，就冇再 related 去中國，同埋當時亦都係確實咧兩地個經濟相差好遠，咁所以有時咧就會覺得啊。當時有些片啊，你都記得啊，咩表姐啊嗰，咁其實係有少少歧視嘅。歧視嘅嚇，咁但係就算歧視都好得意嘅喎嗱，我記得80年代初咧，阿燦嗰套故事，個電視劇最出名啦。咁啊，嗰個冇歧視嘅喎，其實你諗翻轉頭，阿燦咧佢有鄉音，冇錯，但係佢好勤力，好忠厚，係咪？當時內地嗰個形象係咁，有佢個優點㗎，有佢個優點㗎，係啊。但係去到表姐系列就唔係啦，嚇就蝦爸爸啊、刁蠻啊咁啊，係喎，係嘛？我覺得係刻意地有啲嘢做咗嘅。咁之後又更加係咁啦。回歸後更加我哋嘅媒體啊、教育唔知點解咧，就硬係令到大家對於譬如內地人咧。第一就是有一種 stereotyping 啦，第二咧就係佢對於國家嗰個發展咧係視而不見嘅，係，我覺得媒體有好大責任嘅，所以你而家拍呢啲片咧，我覺得好重要就係、是，其實我哋唔需要特別去吹噓我哋中國有幾好，因為自己屋企冇錯，係咪自己嘅父母冇錯，咁你唔需要吹噓，但起碼你要知道個真實，冇錯，係咪你唔可以話喂，因為你。跟我媽隔開了幾年的時候，人哋講佢壞話講得多之後，你覺得對自己阿媽都信唔過。畢竟係其實係咁樣其實個事實就是事實係啊。咁亦都喺香港有啲朋友咧，尤其年輕人咧，就好多係根本冇去過內地，或者去過咧都係喺羅湖打個框，係啊，喺福田口岸打個框，或者遊樂場玩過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你對一個地方了解咧，你唔可以淨係靠媒體介紹。正如我唔會話我自己好了解美國，
或者我會好揀英國，雖然我去過很多次喎，其實我其實都有很多英國朋友，很多美國朋友。咁但係起碼我會覺得，我唔敢話我了解，我會覺得啊，人哋講佢好或者佢唔好，我都會聽，但我會自己再分析，甚至去了解。我成日覺得咧，文化差異唔係問題嚟嘅。文化差異咧，最緊要建立喺一個咩咧？互相尊重，即係不亢不卑。嗱，我唔覺得你文化比我高，我亦都唔覺得我文化比你優越。啊，咁樣咧，其實係先至有利於嗰種交流嘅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叻過人好多，你又唔想同人交流啦。如果你覺得自己渣過人好多，你又唔敢同人交流啦。咁我覺得香港其實兩種人都有嘅。有一種咧就好自負嘅，覺得自己好叻嘅，人哋好渣。高高在上。有一啲咧就覺得死啦，我橫掂唔夠佢渣，我最好唔好見到佢。即係嗰種逃避嗰種心態都有。其實咧，你睇翻內地，我哋都搞過，我哋前海咧，其實由2016定2017年開始咧，就每年都搞大學生嘅實習。好似都係咯，六年啊。係啊，都好幾年啊，唔係舊年疫情冇得搞啦。係啊，係係。咁前年都冇搞啦，前年社會事件因為暑假嘛，咁所以冇辦法，所以1920冇搞。咁其實佢嗰班年青人，即係多數都係大學生嚇，大學生有大部分香港大學生，但係有我試過有幾個係香港人喺英國讀大學，哦，聽到有咁嘅機會，專登提早翻嚟香港面試，哦，就去爭取呢個機會。啊，呢班人又幾有趣嘅，即係佢哋話我覺得未來世界發展在中國，我畢咗業咧，我先喺英國讀大學，我翻嚟都要翻去內地做嘢。而家你哋有咁嘅機會，我想試一試先，咁樣試下究竟喺裏面翻工係咩滋味。咁幾百個位嘅，三四百個位，同埋啲幾好嘅位，各類都有嘅，銀行啊、政府機關都有，機場管理局都有。咁但係咧，去咗我跟住我哋去探嗰班年輕人啦。咁我帶埋香港，譬如阿張建宗司長啊，當時劉江華局長都有去過。問啲問題啦，你覺得點啊？做成點？其實好得意，其中一個好得意嘅，我發覺原來呢度啲人同我差唔多嘅喎，即係啲年青人，同樣年紀嗰啲，都係睇嗰啲戲，都係聽嗰啲歌，都係中意卡拉 OK， 都係中意去打邊爐，即嗱個潛台詞就係，如果佢未嗰時佢唔知，佢覺得嗰啲係第二種人嚟嘅。咦？原來深圳人同我哋一樣嘅喎，講話又差唔多，生活冇乜分別，又冇乜分別嘅喎，咁所以佢好快。其實一個月就已經係融入咗啦，做咗好朋友啦。咁啊，好想就話不住再翻去上去工作啊，咁都有嘅。即係同埋有時咧，當然啦，做事方法係同香港有啲唔同嘅。咁佢又覺得幾得意啊，我又試下。有一個我最記得係香港大學讀緊 double degree law 同 politics。OK。咁我哋擺喺邊度咧？前海法院。做書記啊，做嗰個 clerk。哦。打判詞，哇，幾開心佢喎！點解？佢係。聽曬人哋成個審判喎，哦，你一個大學二年班嘅法律系嘅學生，你諗下香港都冇咁嘅機會啦，係咪？佢一去睇到，哇，係喎，原來你咁樣打，原來內地咁樣打官司，係咁做嘅，原來啲律師係咁樣講嘢，原來法官係咁樣判嘅，好正，好好嘅經驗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咧，其實所有嘢嗱，我一路我自己當然係好支持國民教育，甚至愛國教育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要分階段嘅，我哋首先要了解先，了解咧。先至會有機會認同，認同先至會愛嘅。你唔可以一下就叫啲年輕人去愛國，我又覺得好難嘅。但係我哋過去嘅問題係乜嘢咧？了解都唔了解。有一班人，包括成年人都係咁嘅，對內地譬如對深圳嘅了解咧，個認知咧，仲係20年前喺羅湖商業城買翻版啊，走去皇崗按摩啊。咪早排疫情我聽到網上有啲講話，哎呀，而家封咗關啊，上面啲公司執曬粒啦，我哋香港人唔想去幫襯按摩。我心諗，你如果好似我咁，係有微信朋友圈嘅，有內地嘅朋友嘅，你睇佢哋喺上面唔使戴口罩，成班人出去卡拉 OK， 全部係咁樣噶嘛，因為上面已經冇咗疫情，係嘛，嗰時好長時間係零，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係等大家想知道先。第一就係佢哋同我哋都一樣，都係嗰啲人嚟嘅，係。咁當然有啲嘢唔同啦，文化或者工作係。第二咧就係人哋都有人哋叻嘅地方，咁當然你話香港有冇人叻過人，一定有。冇個大件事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我哋今天香港有啲嘢係仲係叻過內地，但同時內地亦都有啲嘢叻過我哋。冇錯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要係咩咧？我哋互相合作啫嘛。而家唔係叫你去跟喺人哋後邊，亦都唔係話叫你上去叫人哋跟你。而家講緊係一齊合作。大灣區就係咁嘅 concept， 所以咩咧？就係優勢互補。譬如深圳叻嘅咩咧？科技啦，係嘛？佢個生產鏈基本上咧以前啲人成日笑華強北。華強北啊，買翻版，但係你知唔知華強北今日係個好大嘅集團？華強北真係不得了，誇張啊！形容為誇張。上下游，你基本上你就冚一件產品，
你華強北揾得曬所有你需要嘅嘢，亦都可以直頭訂貨。你即係嗱，你買細件又得，大量又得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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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你香港邊揾？係，冇話香港，全世界都冇個地方。全世界我你去美國都做唔到嘅。嗯，即係呢個就係佢，因為已經有咁多人喺度做。佢競爭都大㗎，係咪？華強北初真係好落後，係好，因為嗰時三十年前就係啦，嗰時親即係華強北，我哋講好啱，親眼睇住佢嗰個變化，就係等於你話齋內地嘅變化咪就係咁咯。冇錯，如果我個腦仲係擺緊以前嘅華強北，你又真係即係講難聽啲，佢哋真係井底之蛙咁嚟變咗。但係真係而家要親眼睇係而家現狀係點樣嘅，所以咧就阿洪教授我啱啊，即係我嘅片咧或者就係、是。哦，阿頭先洪教授嚟咧，我哋冇夾稿啊，冇稿讀嘅，我哋一坐麥掛麥就講，因為我哋就係講將真實嘅情況，而家就話俾大家聽，或者拍俾大家聽啦。我話唔好計，我啊分享過我真人真事，好冇？嗱，我嗱你即係我之前咧，差唔多啱啱入去深圳做生意做地產嘅時候，我就請咗三個嗱嗰陣時講得難聽啲，我叫策劃仔，即係請咗三個香港嘅年輕人咧就做策劃。咁點解佢過嚟深圳做呢？一來又係一樣啦，同你頭先講啲年輕人嚇，咁佢係咁多年前已經睇好中國咯喎。咁、第二咧，最主要係香港個競爭力太，即係競爭太大。嗯、因為佢係一啲領，即係一啲比較唔好講排名，即係一啲大學，但可能係啦，唔係 top 嗰啲。咁你知嗰陣時都大學生唔係多啊嘛，咁而佢個競爭力唔夠大。咁工作機會又即係發展嘅機會唔高。咁啊，真係嚟咗我深圳就幫我照做策劃仔，即係等我講嗰幾千蚊個月請佢嘅啫。時至今日，唔係今日嘅啦，其實早好多年，因為已經冇向我公司做。我再揾翻佢哋三個，都喺個好 top 嘅地產商裏面做緊。兩個係香港地產商，唔好講名啦。有一個係幫緊馬雲阿里巴巴喺浙江，全部都係高職位，講緊年薪幾百萬。嗯，即係咁多年前啊，都已經有咁嘅機會，何況今時今日嚇，仲有洪教授你哋咁多嘅配合啊，咁多嘅準備為年輕人。所以真係，其實真係你講啱嘅，即係年青人其實喺內地或者喺大灣區，其實以前又好，而家又好，永遠都有機會。同埋嗱，我成日喺裏邊生活啦，即係無論衣食住行做嘢好，做生意好，係香港人係我仲依然有我哋香港人嘅優勝嘅。我哋喺競爭上，我有我哋嘅有嘅絕對有嘅，大家唔需要擔心。雖然而家內地都要發展好好，但係即係香港人始終有我哋自己個文化、我哋個世界觀等等好多嘢，其實都係係啊。同埋亦都咁講，你喺內地有啲老闆啊或者機構，佢聽到香港人咧，佢都幾即係都幾欣賞，都幾咩啊？都有啲地位啊！以前係以前，但係呢一兩年真係差咗㗎。差咗啲啊！呢一兩年咧，確實咧，因為香港嘅各樣嘅事件啦，包括我哋處理疫情嘅。都睇到一啲嘅，因為人哋覺得喂，咁你嘅點解我哋做到你做唔到？係啊，點解你哋會咁嘅？點解你會咁嘅咧？咁再之前嘅包括呢個黑暴嘅年代啦，咁所以確實係有一班人過去好喜歡香港啦，今天係覺得以前嘅香港好啦咁啊。啊，其實好有趣喎！嗱，你諗下嗰班反政府嘅人又話以前嘅香港好，而家唔好。而家內地啲朋友都話以前嘅香港好，而家唔好。因為喺呢幾集大家睇法咁。因為我好記得我以前我第一次翻翻內地做生意係1994、1995年，好做，咁啊識咗啲朋友啦。咁當時嗰個古仔好少，咁大家就係點？當時有好多人翻嚟開廠啦。咁佢哋嘅諗法就係咁啦。最好就係點咧？就係請台灣人去做廠長。就請呢個上海人咧就做 sales。香港人咧揸熟。就係呢個係最佳配搭嚟嘅，因為香港人咧就比較均真，同埋咧誠實，咁啊揸數最緊要。上海人識吹，所以咧就要去 sales。台灣人咧就比較刻苦耐勞啲，所以做廠長咁。即係嗰陣時係好多成功企業。就係咁嘅做法啊！但係諗翻係幾好笑，但係今天我諗就可能有啲爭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OK， 嗱，大家聽到真係好精彩，係咪？咁啊，分享咗同阿教授咧點樣睇翻而家喺國內嘅市場。當然啦，最關鍵嘅地方就係、是、阿洪教授咧，佢喺前海咧有個好大嘅機構，咁啊係幫助我哋年青人咧可以入到裏邊創業啊或者就業嘅。咁啊，下一集大家唔好走開，繼續我去捉住洪教授問埋先俾你走嘅。OK， 一陣間見。我係一個90後，半工讀完成大學。堅持完成學位是想有一張證書認可，再加上儲埋的工作經驗，希望可以在職場上得到更大回報。但事實是，畢業幾年後，張證書都只是一張證書。在香港很願意付出，但當其他人拿著更多張證書的時候，我就知道下一個升職加薪的未必是我。我不想這樣工作一世。我
都是一个九十后。上一辈教落搵份工打一世，稳稳定定就够。在工作期间三年几入边又考过政府工。闲时做下 gym, 踢下波，打下篮球。每星期跟朋友吃个饭，这个 pattern 好有规律，日日如是。我好享受这种稳定，但是这种稳定还可以带给我什么呢？我还年轻、哦。我有我想做的事，我有梦想。疫情前经常跟父母自由行去韩国旅行，相比走马看花地游览，原来我更想无牵无挂地探索全世界。但作为打工仔，怎可以做到这件事？我要改变，我想创业，但哪里才有机会？香港成本这么高，如果改为内地又有没有可能呢？我开始改变心态，对自己说，每日就要不断学习，不断尝试，尽可能当自己是一块大的海绵，装备自己，用心探索更多。探索越长，想法越多，开始萌生创业的念头，好希望去建立属于自己的事业。试过在很逼的屋企起步，试过去找工作室，但是最终都是被香港的土地问题解决了我的想法。我很渴望拥有自己的空间，自己的地方。如果格局再想大一点的话，不如试试在其他地方开始吧。中国内地又不知道行不行呢？父母曾经在中山置业过，童年回忆入面记得，尽管嗰阵时内地未系好先进，但地大物博，有好多好玩嘅地方，物价又平。咁而家去内地呢？未有大湾区嘅概念之前，喺我嘅认知下，总系听到好多关于内地嘅负评，又荒芜，又落后，又冇文化。但系事实又系咪咁呢？我又有冇机会可以亲身感受一下呢？缘分之下，在 YouTube 看到沈博士的影片，看到博士、阿 Matt、阿 Jeff 揸车回内地开始生活、翻学，就继续追落去看，看到香港人在内地的日常生活点滴，令我终于真正了解中国的现况。真的不可以不相信吸引力法则，身边事物开始被这个想法吸引过去，透过身边人推介，开始看沈博士在大湾区一连串的介绍和生活片段，我心想其实我都可以试一试啊。看了接近八个月，我主动向博士联络，感谢他坚持拍片，令我鼓起勇气开始尝试到大湾区找寻机会去发展，估不到竟然成为契机。估不到沈博士一个创业意的想法，造就了我可以去大湾区发展的第一步。眼见大湾区日渐成熟，创业成本相对较低，发展潜力广，亦都好鼓励年轻人的创业，好想捉住这个机会去闯下。博士建议可以透过 V 加平台见识更多大湾区，先体验再创业，所以现在先有机会可以跟大家见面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V 加创业的 Phoenix Anthony。 想知道在大湾区创业有几易，就继续留意我们创业易啦。